多謝香港警察樂隊嘅演奏，現在有請一眾主禮嘉賓進場。請大家以熱烈掌聲歡迎主禮嘉賓。Let's welcome our officiating guests with a倒數啟動儀式現在開始，恭請主禮嘉賓 Lee, the Chief Executive of the Hong Kong Special Administrative Region， 香港特別行政區行政長官李家超先生 Ms. Rosanna Law Shuk Pui, Secretary for Culture, Sports and Tourism of the Hong Kong Special Administrative Region，香港特別行政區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局長羅淑佩女士 Dr. Peter Lam, Chairman of Hong Kong Tourism Board， 香港旅遊發展局主席林建岳博士為我哋主持啟動儀式。啟動儀式將會帶領我哋全場一齊倒數迎接2026，同時歷時3分鐘嘅燈光匯演亦都會緊接上演，將新年嘅祝福送俾香港同埋全世界。好啦，喺大家期待嘅同時呢，我哋先請幾位主禮嘉賓拎住寓意希望同埋祝福嘅巨型愛心咧，向住正前方俾我哋記者朋友影張相先。我哋可以一齊望望正前方嘅相機。仲有大約1分鐘嘅時間呢，我哋就會進入2026年啦。我哋補多幾張相先啊！好啦，我哋一陣間呢喺數3聲之後呢，就有請我哋嘅主禮嘉賓將手上面嘅巨型愛心放喺我哋嘅啟動台上面，為香港向全世界送上祝福。預備3、2、1，我哋身邊嘅地標咧已經立即變成咧就係倒數中，預備同大家一齊咧就係倒數啦喎！不如我哋一齊倒數迎接2026，好唔好啊？